Hello， 各位街坊，歡迎收睇我哋嘅頻道。中山淘地睇靚樓，我係 Hanson。我係 Gary 啊。Hanson，我哋身後呢個原來就係中山108嘅天宇啊。冇錯，真係正到不得了啦。係啊我首先睇一個大門嘅設計啊。哇，真係夠晒氣派，做水景一個裝飾，真係睇落唔似一般嘅樓宇。係咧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咧係我哋旗江新城嘅一個封面代表作啦。咁門口呢個係嚟自新加坡一個巨型水幕瀑布嘅設計啦。咁睇上去係咪特別有尊貴感呢？好，再加埋我哋屋苑裏邊嘅產品跨度大啦。同時係可以滿足到我哋剛需同埋改善嘅住戶。原來同一屋苑仲有唔同嘅樓，我以為仲係同一戶型嘅添。差好遠噶。講緊呢邊咧就係我哋高端改善嘅大平層啦，面積係由298到708方毛坯交付嘅住宅。咁均價咧講緊都係成17,000蚊一個平方。咁一套落嚟，總價閒地都過千萬啦，兄弟。咁 Q 貴，咁即叫我唔使買啫。咁你又唔使攞喎。再睇下呢邊先啦，面積係47到76個平方嘅精裝公寓啊。講緊嘅係1萬蚊個平方。一套落嚟先至係46萬，係咪性價比拉滿晒呢？而且仲係 loft 嘅戶型啊，買一層送多你一層，使用率超高啊！47個平方就可以做到3個房啦，無論你係短暫嘅自住，亦或係投資，都非常適合噶。咁我再帶你去出邊睇睇，俾啲驚喜你啦。Hanson，我聽人哋講咧，呢個樓盤咧就係一個地鐵上蓋物業嚟嘅。係咪真嘅咧？咁肯定係真噶啦。你望下呢邊，前面咧就係我哋南中城際嘅一個旗江道站啦。咁呢個咧我哋喺度建設緊噶啦。預計咧就2027年通車之後，咁落樓行幾分鐘就可以出入站噶啦。咁呢啲咧咪就係所謂嘅地鐵上蓋咯。咁都幾方便啦。係咁一個 TOD 嘅一個模式啊。咁對呢附近嘅樓盤建設有咩影響咧？咁影響咧就大啦。首先，交通肯定係最大優勢。旗江道站通車之後咧，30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廣州核心區啦，45分鐘到達深圳嘅寶安機場，融入咗灣區1小時嘅生活圈。無論係喺通勤定係出行，都十分之方便。其次 ，TOD 周邊會聚集好多人流，帶動呢啲商業寫字樓嘅發展，周邊嘅配套會越嚟越成熟，樓盤嘅保值同增值能力會更加強。租金回報率比普通嘅樓盤仲要高，呢個都係好多人投資呢度嘅原因。原來係咁，即係買呢度咧，唔單止係自住方便啦，咁即係仲可以跟住呢個片區一齊發，即係上到冇人有喎。咁梗係啦，而且咧佢嘅配套，無論係現有嘅，亦或係未來規劃嘅，都一樣咁勁啊！先講現有配套，周邊咧佢有4大嘅商圈環繞，比如我哋熟知嘅天逸 Coco City、萬象匯、石岐大順，仲有山姆會員店，開車都只係10分鐘車程就可以到達噶啦。吃喝玩樂、購物一站式，全部搞掂晒，咁真係幾方便喎。不過咧，我睇呢個盤咧，樓下暫時而家冇咩配套啦。咁佢未來規劃有咩咧？咁當然有啦。樓盤咧就位於旗江嘅新城核心啦，佢係中山強中心嘅戰略重點區域，規劃咗成1000億級嘅配套。未來會有更多好似總部嘅企業入住，仲有更多嘅高端商業文化設施落地，而且周邊仲有5大公園，樓下就係我哋162畝嘅濱江公園啦，獨攬咗1.2公里嘅江岸線。以後呢度就係集商業生態於一體嘅城市新中心，發展潛力係非常之大嘅。喺咁醫療方面呢，係我最關心嘅呢個問題啦。咁醫療方面呢，就有我哋中山市人民醫院、第2人民醫院，揸車都係15分鐘就可以到噶啦。咁睇醫生呢就好方便啦。唔單止喺周邊就連我哋嘅小區嘅園林同配套都一樣咁掂水嘅。我再簡單同你咁講下啦。小區入面咧就打造咗近2萬平方嘅寶格麗風格園林，呢個係我哋中山嚟講係好少見噶。平時飯後散步都好舒服嘅，咁綠化率又高，住起身真係特別清爽啊！真係正到痹喎。咁即係從一個門口一個大型一個氣派設計啦，再到戶型嘅選擇，再加上一個地鐵嘅 TOD，再加埋
我哋周邊樓盤嘅一個配套設施加原來嘅一個設計，每一樣都好啱我心水。加上呢度自住投資真係好適合。係咧，冇介紹錯吧？我都話你會中意噶啦，因為呢個盤咧，佢嘅優勢就係咁明顯嘅，佢既有呢個高端盤嘅品質，亦有我哋剛需用戶嘅門檻，而且仲係有埋呢個旗江新城發展嘅紅利。嗱嗱聲啊，冇講咁多啊，講到咁實際，睇睇嘅晚房先得唔得啊 ？OK，冇問題，呢邊走啦。唔信啦，快！OK， 快。嗱，Gary，我先帶你過嚟睇睇個樣板間先吓。OK， 嗱，呢邊你入到嚟，俾你嘅感覺有幾多個方啊？我目測大概60零啦，60零個方啊？實質佢嘅房產證咧係有47個方嘅，咁呢邊咧係咁呢邊咧就做到一個開放式廚房，同埋我哋嘅飯廳啊，同埋呢個中空嘅，即係一件俱全喎，齊晒噶啦。即係睇落去個廚房咧，佢唔會話太噏耷，唔會嘅，唔會嘅，因為咧佢空間感咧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同埋我哋咧係做到4.5米嘅層高。4.5米，係啦，你係做2層完全冇問題嘅，即係呢度做吊燈都 OK 嘅喎，完全冇問題，成個別墅嘅感覺。係啦，會仲加顯得大氣啲添。不過我見到呢邊通常其他公寓咧，佢通常呢啲冇一個落地玻璃窗面嚟嘅。係，我呢度即係俾我嘅一個感覺就係佢好透光，通風，有透光有通風。冇錯啦，嗱，好多我哋市面上見到嘅公寓咧，都係一大埲牆落地噶嘛。但係我哋呢度唔同啦，我哋賣點就係呢度係做咗一個落地嘅大玻璃窗，無論佢嘅採光啊、通風啊、視野啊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不過我發現一個問題就係佢冇陽台。哦，冇錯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係根據唔同嘅戶型咧，就會有一個陽台嘅。咁我轉頭再帶你去睇睇。即係大方數就有陽台。係啦。OK， 不過其實我都覺得夠。咁啊，呢個衛生間係我哋嘅1樓衛生間。衛生間我個人覺得咧，佢嘅空間感都好足。係，即係我哋自己入嚟啊，即係入到嚟2個人都得，2個人都係嘛？完全可以。再轉身，係啦，好闊落。OK， 真係可以。係，幾舒服。咁先生呢個位置用嚟做咩嘅？凹咗去喎。嗱，呢個咧問得好啦，呢個咧我哋係預留一個冰箱位啊，其實你可以放一台冰箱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話想雙開門咧，係雙開門就比較困難啲，即係擺唔到。都唔係。如果你係中意雙開門冰箱咧，就可以將佢擺喺我哋呢個廚房嘅隔離呢個位置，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呢個真係冇問題，係咪？咁一擺喺呢度，我嗰度就可以做其他用途。係啦，或者你可以做一個收納嘅一個房仔，做翻個門。咁我哋平時嗰啲掃把啊、地拖啊，就放喺度做個收納。係咁，我洗衣機我擺邊咧？洗衣機都有地方嘅因為咧我哋已經諗到你所諗噶啦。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係可以放一台嗰種一體式嘅洗衣機直接就係幫你洗好啦，脫埋水啦，烘乾埋，攞出嚟就得噶啦。係即係解決咗唔使曬衫，完全唔需要噶啦。即係我今日即係啲衫邋遢咗，我直接掟落去，直接洗、直接乾、直接着，冇錯，直接出街，冇錯，即洗即着，方便。嗱，咁我哋再上2樓度睇一睇。OK， 好。咁呢個樓梯咧，有冇覺得佢好闊落啊 ？OK 啊，唔怕窄，係嘛？幾好。係啦，嗱咁上到呢度咧，我哋係做咗2個房嘅，你可以感受一下2間房。因為呢度仲可以睇翻落我哋1樓啊。係啊，因為呢度我哋係做咗個挑空嘅一個中空廳嘛。上到嚟都唔會好壓抑，唔會壓抑嗬。係啦，你睇呢邊嘅房間。做書房。係啦，咁其實咧就睇翻Gary你平時有幾多人住？咁如果係你只需要一個客房嘅話咧，呢邊係可以作為一個書房或者你平時一個打機嘅房間，一個競技室係完全 OK 嘅。我中意打麻雀，打麻雀係嘛？咁麻雀台 OK 啊！如果你啱嘅，到時我整張麻雀台俾你啊。好啊。OK， 咁再隔離嗰個呢度咧就做個休息室就會比較闊落啲嘅。你比隔離嗰個要闊落啲好似你話平時1個人或者2個人係住呢度咧係好闊落嘅。喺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翻個衣櫃噶啦。唔過細喎。其實唔會㗎，同平時我哋見到嘅一啲平層住宅咧個房間嘅空間係差唔多嘅。係啦，同樣係做到3邊落床，係咪？3邊落床。佢唔暗，唔會暗，因為佢呢邊係有個採光嘅一個窗嘅，即係180度。係嗱，我哋除咗喺呢邊有一個落地窗之外，落地玻璃窗，咁呢邊咧有一個係叫做一個透氣嘅通風窗採光嘅。係，所以佢光線咧係完全唔會話好暗嘅。同埋加上咧，我覺得咧點咧，佢有一個好處係咩咧？即係我平時去其他公園咧，佢一個即係我哋講嘅風水，係我瞓著喺度，我突然間上面有條梁壓住我。
係咁呢度冇啊，上到係冇廚餘。咁如果你講到呢個咧，我哋呢邊所有嘅公寓都係唔會有廚位，冇涼位嘅，冇廚位冇涼位，係啦。咁仲有冇啲大些少嘅？我想睇啲大些少嘅。OK， 咁我呢邊再帶你去睇一啲更大啲嘅戶型啦。OK， 呢邊嗱，咁而家咧再帶嚟睇個大啲嘅面積啦。呢個60幾？係啦，咁呢個咧房產面積係62方，但係咧上下兩層加埋咧係可以去到大概成120個方嘅。即係實用面積。係實質實用面積。即係建築面積係67。係。我見到有一個陽台喎呢度。冇錯啦。嗱，呢個咧喺中山好多嘅公寓項目裏邊咧係冇陽台嘅，咁但係呢個咧就除外啦。嗱，你出去感受下。幾高喎，挑高6米喎。係啦，呢個係挑高做嘅陽台。佢有啲似我哋而家新出嘅4.0住宅，係冇錯啦。咁平時呢度咧，你話可以自己做個曬衫嘅，或者係放啲嘢咧，完全都 OK 嘅。可以。係。呢個位即係裝修有送呢啲咁嘅嘢。係啦，嗱過翻嚟咧，呢度我哋見到啦，我哋嗰個精裝家庫咧就係有呢邊嘅一個吊櫃嘅。咁但係咧呢個灶台都有，只不過係呢個抽油煙機同埋我哋嘅一個燃氣爐咧係暫時未有嘅。係啦，灶台吊櫃係俾到你嘅。你送俾我得唔得啊？呢個當然冇問題啦，咁 friend 係咪先？可以啦。係啦，嗱，咁我哋過翻嚟呢邊啦 Gary。嗱，咁其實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標準嘅3房2衛嘅戶型啦。嗱，你睇睇。3房，即係呢個間房。係。樓上2間房。係，冇錯。我記得啱啱47嗰個係樓上冇廁所。係，冇錯啦。咁47咧，因為佢個戶型咧就偏細啦。咁目前咧係做到1個廁所嘅啫。如果你話47方要做3房咧，咁我哋就需要將呢個中空廳封面佢，封翻佢，就可以再做多個房。即係47嗰個。係啦。咁但係呢個62平方咧，我哋叫做係保留咗呢個中空廳之餘，仲可以做到3個房，2個細，即係一步到位。一步到位㗎。一步到位。咁我哋上2樓感受下。OK。呢邊係我哋樓梯。呢個係可以做入門鞋櫃。咁入門咧呢度你可以做個細啲嘅鞋櫃，或者收納櫃都 OK 嘅。佢都 OK 喎，佢呢度裝修用咗透明玻璃。啱啱我記得47方嗰個咧，我上到嚟嘅位置就得咁闊嘅啫喎。而家闊咗好多喎。係咪叫做加闊咗好多咧？真係舒服喎。係嘛？咁呢個咧，我哋62方咧，樓上係直接做到2個房，加多個衞生間嘅。咁我首先睇下呢邊啦。真係有廁所喎，2樓。呢邊入嚟咧，係啊，你係直接就當一個係套間㗎啦，已經。即係主人房，係咪啊？3邊落床。係啦，嗱咁其實咧，我哋呢邊同樣都要做到3邊落床啦。咁呢邊咧，我哋可以做個衣帽間，做個小嘅嗰個衣櫃嘅。係啦，放衫。係啦，嗱入去感受下呢個廁所空間夠唔夠闊咯？OK 啊。公寓嚟講，完全好 top，係嘛？好掂，啱晒你嘅嗰個要求。好高端。係啦。嗱，咁隔離仲有一個細房間嘅，我哋再過去睇睇。嗱，咁其實呢個房間咧，其實你話做個一個1.5床完全都係足夠嘅。係啦，或者你樓下本身有個房如果你覺得想喺樓下住，嗱咁呢個樓下咧做翻對門就係一個房間嚟㗎啦。咁即係我平時屋企有啲長者咁 OK 喎，咁唔使上樓，樓下都可以住咯喎。冇錯啦，咁到時長者咧佢住樓下就唔需要話爬樓梯啦嘛。其實其實我都好多睇啲香港嘅朋友想問嘅一樣嘢，就係而家我哋40零方嗰個同埋60零方嗰個總價幾多錢咧？嗱咁講到46方咧，佢嘅總價大概係36萬啦，就係落低㗎啦。36係啦，咁係毛坯嗬。毛坯係咁，如果你話去裝修埋交付到俾你咧，咁大概都係個50萬出頭嘅啫。50零萬。係啦，係啦。係咁60零方嗰個咧？咁60零方咧，佢嘅毛坯啦，總價大概去到係50零萬嘅啫。50零萬。咁計埋裝修咧，交付到俾你咧，大概都係60萬出個頭得㗎啦。我聽講佢哋咧，即係我啱啱睇完啦，唔係40零方嗰個有幾個格局㗎喎。即係咪我可以去同開發商話我要裝修？係嘛，我就去要求佢可以幫我做格局設計。係冇錯。嗱咁我哋咧可以選擇係清水樓交付啦，抑或係呢個大裝修得嘅。咁至於咧呢個戶型咧，你可以同開發商去協商佢會根據翻你嘅一個風格啦，裝修嘅風格啦，你想要嘅格局設計啦，
去幫你去裝修嘅，會俾到一個唔同嘅方案俾你選擇。咁我會唔會俾設計費之類嘅費用咧？咁設計費咧就唔需要收費嘅，係免費嘅。即係全部都免費嘅。係全部免費，就只需要你確定翻你要裝修嘅風格同方案咧，咁就最後邊你去俾翻呢個裝修費就 OK 噶啦。哦 ，OK 明白。係。咁我想問一問嗰個，如果我唔自己住，用我出租嘅情況下，紅帽出租同埋加上佢嗰個回報率大概係幾多咧？嗱咁呢個咧，我相信有好多人都喺度關心呢個問題嘅。咁我簡單咁同你計算下啦。我哋就以一套47平方嘅一個公寓嚟計算，按照而家嘅市面上嘅租金，大概係每個月2000蚊到，2000蚊。係啦，咁我哋一年咧就計翻落嚟，大概就24000蚊啦。咁按照翻我哋而家一套47方大裝修嘅一個總購入成本，我就預到佢大概50萬啦。咁50萬，我哋就計翻，其實一年落嚟嘅一個叫做年化咧，就大概去到係5點幾嘅。5點幾？係咁好過存銀行喎。係啦，因為我哋而家咧銀行嘅一個叫做定期嘅利率咧係都降低咗啦，係啦，只有1厘幾嘅啫，2厘唔到。係啦，咁其實咧，我哋如果話打比方，手上係有50萬呢個資金，一個資金預算咧，可以做按揭噶嘛？可以做按揭，接受到可以做按揭，係啦，可以按揭，可以係 full pay 嘅。OK， 明白。係啦，咁其實我哋呢個108天寓講緊嘅係，無論你係自住生活配套都非常之齊全，同埋交通非常方便。咁呢個你另一方面講到係投資咧，亦都係一個比較穩定，同埋一個有個好大嘅發展空間喺度嘅。的確係，因為佢呢度我啱聽你所介紹嘅呢個樓盤，係叫地鐵嘅 TOD 啊嘛。係啦，咁地鐵 TOD 佢人流往後人流會好多，同埋加上周邊嘅所有嘅配套都好好，好完善，冇錯，寫字樓商場乜都有齊晒。係嘅，咁你真係 OK 喎。係啦，好適合。係啦，咁既然你都了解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即刻落去整翻兩套。OK，冇問題，3套。OK，我要3套，我幫你安排。好，想知道更多樓盤資訊，記得關注我哋嘅頻道或者 WhatsApp我哋，帶你實地睇樓。冇錯啦，好樓唔等人。我係 Hanson，我係 Gary 啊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收工，食飯啦。